Hello，又係 Maureen 同你講地產嘅時候啦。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上個禮拜咧 ，Maureen 就有一個 listing 咧，就喺 Burnaby 嘅599 Wilson 嘅。咁當日咧就上盤嘅日子係10月6號啦。咁7號嗰日就已經有人嚟睇咗噶啦。咁睇完之後就即刻落咗個 offer。咁我當其實我冇接嘅，點解咧？因為我係嗰個 weekend 我先做 open house 啊，咁我唔想咁快接咗之後咧，個 open house 如果有人嚟嘅時候，咁我想等一等啦，咁所以我當其時冇接到個 offer 嘅。咁但係咧過咗個 open house 之後咧，呢一位朋友咧即刻又再落咗個 offer。咁當其時咧，我哋睇完之後傾咗一陣啊個價錢之後咧，就即刻 accept 咗啦。咁所以咧，呢間屋又係 within 10日。就賣咗啦。咁 Maureen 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話咧，而家好多人就話個 condo market 好慢啊，即係啲價錢唔好啊，或者點。咁但係有陣時咧，我就會覺得咧，唔好聽咁多新聞先，因為咧，當然而家個氣候係唔好嘅。咁但係咧，某啲嘅類型嘅屋啦，有啲 layout 可能好啲啦，或者係有啲比較方便啦，又或者有一啲人嘅特別嘅喜好啦，即係有所有屋咧都有人買嘅。但係究竟係咩價錢買咧？或者係嗰個類型啱唔啱佢咧？如果老人家嘅中意方便嘅，咁又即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所以咧就唔好話好驚而家個 market 唔好咧，就停晒腳步。嗱所有嘅投資都係一樣㗎啦，放長線嘅就唔係睇短線嘅。咁買樓一定係放長線㗎啦。永遠記住咧。你未必可以喺低位度買入，亦都未必可以喺高位度放出。Anytime in between 喺中間嘅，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價錢。咁啊，當然啦，挨緊啲。如果你係賣樓嗰個，希望挨緊啲賣高啲啦。即係如果你買樓嗰個係希望賣低啲啦，但係你永遠唔會係捉到最低嘅價錢嘅。咁所以咧，即係記住就係中間價位 OK 就可以接受，就好似買股票啫嘛，其實。你唔會日日都可以即係睇得住啦個市啦，咁你唔會喺個低位度可以俾你撈底噶嘛嚇，亦都未必可以俾你喺高位度賣出嘅。咁同我哋買樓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道理嘅。咁今日好開心啦，就即係又係喺10日之內賣咗一個 condo 啦。咁 Maureen 呢幾排咧，其實買個 condo 都好快賣出啊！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驚即係繼續去嘗試。如果你係想賣樓嗰啲咧，就繼續努力嘗試下。即係喺個咁嘅 market 係㗎啦，要平少少。咁但係有陣時咧係可以傾嘅。咁 Maureen 咧聽日咧就有另外一個listing 啦，就喺Brentwood 嘅。Open House 2點至4點就喺 Madison 2181 Akimbo 嗰度嘅。咁如果你哋係有時間咧，可以過嚟探下我，同我傾下偈啦，又可以傾下而家最近樓市嘅市場係點樣啦。咁希望聽日嘅 Open House 可以見到你哋。拜拜。